住附近，通常都係 lunch 過嚟咯。我自己好中意食 all day breakfast 嘅，薯蓉啊、肉啊呢啲都係佢自己整啦。嗱，我一係就食呢個，一係就食麥當勞嗰種好 raw、好最傳統、最簡單嗰種。但我而家咧對呢個食物嘅質素要求高咗，所以食呢間。即係我哋啲 sausage 係自己做 ，bacon 自己做，同埋有啲鹹牛肉自己做嘅，同埋我哋真係有呢一個興趣 ，why not？Avocado toast 呢樣嘢絕對唔會喺我鋪頭裏邊出現，即係我覺得有少少 hea 咯。我食過呢個幾多錢？30幾？我由佢舊鋪已經食到而家。通常 coffee shop all day breakfast 都係差唔多嘅嘢，呢度啲嘢比較特別啲咯。其實 all day breakfast 嘅我哋嘅定義都幾 loose 嘅，咁有啲人中意食翻甜嘢，有啲人中意 waffle，但我就個人中意食一啲好可能 happy 少少嘅，有得食牛排，有得食蛋咁樣嘅一個形式嘅一個餐，就係一個早餐咁樣。你好，我係 Jayler， 我係呢間鋪頭嘅負責人同埋chef proprietor。咁我哋係一間早午餐店，開店同埋到收鋪都係賣嗰啲類型嘅 breakfast foods 嘅，全日任何時間都可以食早餐，中意食早餐即係幾時都可以食咁樣嘅一個概念係啦。我哋而家有 preset 嘅餐，就有12款啦。咁佢哋全部都係世界各地唔同嘅城市命名嘅。始終我哋個主題都係 subtle 嘅一個 theme，係80環遊世界啦。咁所以我哋有英式有美式，我哋全部大部分做到嘅嘢，我哋都會 homemade。麵包我都想盡量自己整翻出嚟俾個客咁。係，我覺得即係香港嘅 cafe 啦，咁食嘅煙肉啊、腸仔啊嘅味道咧，嚟嚟去去都係一樣嘅。同埋我哋真係有呢一個興趣，我哋有呢個 passion 去做嘅話，咁我哋就 why not？ 即係睇落去嗰個 dish 係一個好美式嘅一件事啦，但係其實叫 Bangkok 嘅原因係因為我去完泰國喺一間 cafe 裏邊試過呢一個口切煙肉炒蛋多士，非常好食啦。我哋自己嗰個煙肉嘅個醃法咧，都係我自己嘅 blend 嚟嘅。我哋揾本地嘅新鮮肉檔啦，我哋會揀翻個腩肉嘅，跟住之後就要醃大概4日嘅時間，就要用啲好重嘅嘢擲住佢，等佢出多少少水咁樣，醃完再慢煮。Bacon 上邊咧就加佢一個 barbecue sauce 嘅 glaze 啦，鹹鹹甜甜咁樣咯。如果我哋買外邊來貨嘅煙肉咁樣切到咁厚俾人，就真係會幾鹹嘅。我覺得應該都食到腎虧嘅啦，應該會。所以就寧願自己做翻，教翻可能個甜度高少少，鹹鹽又少啲 ，shelf life 短啲，但係都做到個 quality 俾人咁樣咯。Steveston 而家暫時銷量之冠，亦都係我覺得最有代表性嘅一個 dish 嚟嘅。因為 Steveston 呢個地方咧，其實就喺80環遊世界唔存在嘅。呢個地方其實係我喺加拿大溫哥華嘅碼頭，我家姐住嘅一個 neighborhood。每次翻加拿大嗰陣時，都會去嗰邊食嘅嘢，我都會想係一啲我喜歡嘅東西。我覺得我哋其實呢個 Steveston Surf 嗰陣時咧，已經未係個 McGriddle 嗰個熱潮嚟㗎，香港。即係我哋都拗晒頭嗰陣時，覺得其實點解分翻開，大家又唔係覺得好似好割眼咁樣，但係擺埋一個三文治嗰時，大家就排晒隊咁樣。靈感上咧，我覺得就都唔可以話冇嘅。咁個 Steveston 裏邊咧就有4塊 pancake 啦。我哋個 pancake 因為個漿都係自己做嘅，自己溝嘅，加咗少少 yogurt 喺裏邊嘅。咁就我哋就用翻乳酪啦，帶動到翻嗰個本身嘅麵粉啊同埋蛋嘅一個天然嘅味道出嚟咁樣咯。我覺得 pancake 食咧係一定要隻叉喺上面，跟住成啖咁樣一啖先有嗰個感覺喺度。你可以幻想下係一個麥當勞嘅豬油強。咁其實外國自己整其實都唔係一件好天馬行空嘅事嚟嘅。咁我哋就做翻一個 classic 少少嘅小茴香同埋少少嘅 maple syrup 做主調嘅一個味道，就用新鮮豬肉攪出嚟嘅一個 patty，咁都好 juicy 嘅。你切開嗰陣時流晒汁出嚟。我哋就會加翻自己做嘅一個番茄 blend 落去咁樣咯，煮翻一個濃厚少少嘅茄汁，跟住先燴翻落去一個基本嘅茄汁豆入面，咁樣就會食落去嗰陣時個口感豐富啲啦。跟住之後就有個薯餅，我哋有個薯蓉煎香咗，跟住就發現咦原來煎咗嗰陣時個薯餅都幾得意喎，幾好食嘅。可能我哋細個中意嘅一啲嘢，俾佢有一個 upgrade 咁樣。即係點都要 satisfy 到一個我覺得 nourishing 啦，有食落去係營養嘅一樣嘢啦，可以坐低慢慢去 enjoy 嘅一啲嘢啦。咁冇理由大家俾得嚿錢坐喺度，淨係俾個三文治佢咁樣。即係呢個 grab and go 同埋 sit down and enjoy an afternoon 嘅一個分別咯。喺呢一個80日環遊世界嘅主題裏邊，我哋都要帶翻呢一個城市入嚟。然後我覺得鹹牛肉就係一個非常之代表性嘅一個
味道。我哋個鹹牛肉其實就係pastrami 啦，大家認識嘅鹹牛肉就係 corn beef 啦。呢個係美式嘅 pastrami，即係好似用一個啲 barbecue 嘅醃料，跟住就brine 過嘅一件牛肉，切片一塊塊嘅，食到個肉質嘅咁樣嘅一個鹹牛肉。我哋呢個用牛頸脊嘅，油花重少少啦。喺美國係用牛腩嘅 brisket，一定要俾啲時間佢慢慢真係吸收晒所有鹽水，咁所以佢就唔會好似牛扒咁樣好多汁擠出嚟嘅，係火腿同埋牛肉之間。非常簡單嘅一個 open face sandwich，點知反而原來呢個鹹牛肉咁 popular， 係嘛？銅鑼灣開業嗰陣時就係2020年尾，鵝頸橋附近嘅細細間一間鋪啦。因為我哋開鋪嗰段時間咧，就係啱啱疫情啦，咁大家就有呢一個 travel 嘅限制啦。咁我哋就想用翻呢一個早午餐去俾到人哋去另外啲地方旅行啊。都係我係去旅行食過一啲唔同嘅東西。咁另外仲有一啲中亞啊、南亞或者中東嘅口味嘅東西，例如我哋有個 Suez 啦，仲有一個埃及香料嘅一個焗三文魚。menu 裏邊 remove 咗一個 Hong Kong 呢個 dish 嘅，就係一個 Scotch egg，咁就包咗餐肉，跟住之後就炸，咁樣去做一個餐蛋飯咁樣。我哋自從銅鑼灣搬咗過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又咁啱望出去嘅公園，想做翻一啲即係 comfort 少少嘅 brunch option， 大件好食。Very diner vibe， 好似 weekend option in the week 咁樣俾你，大家可以坐低喺度食一個大份嘅一樣嘢。尤其是星期三一個好似 mini weekend 咁樣嘅一日咁樣，就係因為 weekday 就唔應該 splurge 少少咁樣去 enjoy a big meal。我嗰陣時做緊嘅一份工係喺數碼港翻緊一份 food science 嘅一份工作嚟嘅，我係個銜頭就叫 fermentation specialist。咁其實就係幫人整泡菜咁樣咯，幫啲professional kitchen 做 fermentation 嘅一個 device。所以我對於飲食裏邊嘅一啲 design 都有些少嘅興趣喺度嘅。即係我細個嗰陣時都係一個肥仔咁樣咯。我媽成日話我第一句講嘅就係包包。通常夜晚瞓覺失眠瞓唔着嘅，可能都係因為諗緊聽朝想整咩食。例如我個 chicken waffle 嗰陣時未開鋪嗰陣時諗緊呢樣嘢嗰陣時就會成日想，聽朝我想整呢樣嘢喎。跟住之後就喺個腦裏邊徘徊諗到3點幾鐘都未瞓覺咁樣，咁就將 butter chicken 做咗一個炸雞，跟住個 waffle 加埋少少咁嘅 salad blend 入去咁樣。始終我哋都叫得做自己做早餐店啦，就整個 combo 俾人啦，你自己揀啦咁樣。好多人都同我哋講話，喂，你咁樣做嘅，至少做死個廚房喎。我哋就廚房咧就加埋我哋3個啦，都係我哋由銅鑼灣開鋪嗰陣時到而家都已經係同我哋一齊嘅啦。即係我有啲乜嘢奇奇怪怪嘅一啲 idea， 佢哋都會 entertain 翻我嘅 notion 咁樣。呢個就係我哋自己煮咗嗰個嘅味噌焦糖醬，咁就直接加落個咖啡嗰度，都大部分都接受到，都有啲都會幾中意，即係翻嚟會再飲呢一杯。但係就有好大部分就聽到個名就唔會嗌咯。但係試過嘅都會覺得 OK 咯。我估主要係佢永遠都會有一啲好新奇嘅諗法。其實係望落去同一般嘅 latte 係一樣嘅，就睇唔出佢係有味噌焦糖，但係要試落先知咯。But it's not really like salty， 佢係有少少 savoury， 但係你加埋個 caramel 落去嗰陣時，就真係好似食緊一個麵包咁樣嗰個味道嘅。我哋嘅咖啡同甜品好有信心嘅。我唔係好中意人話會唔會好甜㗎？我有陣時聽到呢樣嘢嗰陣時，我都會 roll my eyes back 咁樣。我會好坦白咁同個客講，我哋嘅甜品係偏向美式少少嘅，即係個味道係都會甜嘅。Don't expect it to be unsweetened。香港人都嘴刁嘅，即係可能而家大家要求嘅就係一個餐裏邊要有唔同嘅可能 multi course 啊，或者唔同嘅類型嘅 variety。Avocado toast 呢樣嘢絕對唔會喺我鋪頭裏邊出現。不過可以喺個可能自選餐裏邊俾個 avocado 呢個 option 你加落去咁樣咯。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原則上嘅問題，我唔係好想 serve avocado toast 一樣嘢咁樣。即係我覺得有少少 hea 咯，即係始終大家你自己屋企整都得啦，你使鬼俾8-3蚊人去整俾你咩？你嚟到呢度嘅話，你要 avocado toast，I'm just gonna say maybe go next door like。